喂，點解會整呢啲片咧？我都係受人睇法嘅，人哋都係整呢啲片，話好多人睇喎。你睇人哋。咁一陣間我再優化啦。咁啊，而家即係慳錢啲咧，就唔好整咁靚住。呢啲高清嚟㗎，可以再整，但係要貴咯。咁啊，睇下效果點先。咁俾大禮呢個撳咗先，冇講咁多。一陣講嗰個。咁大概咧就有個問題，有幾多問題咧？就係個字幕同個聲音唔同㗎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呢啲勁嗰啲一開始就唱咯，就唔好係咁耐嘅前奏，同埋有字幕。咁啊，我哋再努力緊，但係咧動畫同埋歌方面都 OK 嘅，係字幕唔得啦。咁呢個咧就播住啦。咁啊，大致上就係咁。咁我哋咧頭先話啊，產生呢啲片都幾靚仔喎，成本幾多啊？咁大概7蚊一條啦。咁啊，希望咧遲啲可以壓縮到4蚊度啦，因為咧成本咧就係致勝關鍵啊，但係成本一低咧個質素低啲嘅，見到咧低清啊，音樂差啲啊，噼里卡啦都渣啲嘅。咁啊，我再研究點可以減低成本啦。咁同埋咧當中製作嘅一啲巧妙咧，俾大家望望。講咗俾你聽，你都未必跟到啊！我自己都跟唔到嗰陣時。喂，同埋咧，一日唔好整咁多啊 ，band 噶6條都好盡，唔好搞咁多。我試即係以前有啲朋友話試過唔得。咁啊，我而家睇翻今日嘅一個重要嘅資訊啊，就係咧睇睇先啊。重要資訊就係呢度啊！我開始叫佢聽日開始穩定去生成噶啦。咁同埋咧直出噶啦，唔問我啊，費事咧問嚟問去啊。喺呢度啦，大概睇下先。